50年前嘅味道啊！呢啲講緊咧就係呢個手工薩琪瑪同埋呢個豉油皇炒麵啊，就係50年嘅味道啊！邊間店可以咁巴閉呢？號稱香港最多米芝蓮嘅六福啊，終於開到嚟內地啦！香港連續16屆米芝蓮一星嘅呢個聖子9個9喎，16年連續16年一個攞到米芝蓮呢個餐廳。後面呢部打卡牆，你都見證咗16屆米芝蓮一星係咩級別啦啩？每日新鮮做嘅呢個係街坊咧話咧，比嗰個白天鵝賓館個好食。點解要限制要提前預訂？大佬我哋唔係預製菜啊嘛，提前一隻預訂啊！我話新鮮嘢啊，同你訂過嚟㗎。雖然係一星咯，米芝蓮咧係2、3星，你有個環境配合。我哋香港啲市咁大個地方啊，冇辦法就將啲嘢做到最好食。呢度嘅點心啊，都係純手工當日現做啊！你睇下薩琪瑪幾靚，好光脆啊！絕咗種啦！香港手工嘢邊個會做啊？喺香港而家再食嗰啲就大佛㗎啦嘛！如果你個唔好彩咧，關注咗我咧，咁你又好彩啦，有個薩琪瑪送翻俾你。你嚟到搭我個朵，有關注我嘅話，呢份薩琪瑪係送俾你嘅。係咪送一份啊？送一份，入你數，冇問題啊！俾啲意見啊，大家過嚟。蝦餃咧，老實咁講咧，佢個籮柚咧跌咗落嚟嘅，證明蒸老咗少少啊！香港六福豉油皇炒麵咧，絕對係一絕嘅。睇下東莞呢間做得唔得先？呢係燒鵝汁豉油皇炒麵。你試一試啊，好香好好食呢個。9個9嘅聖子王咧，眯埋眼啦，買翻一份啦。香港呢個係一試難忘，好好味嘅呢個。淺嘗一口。佢雖然冇香港個嗰個咁甜係嘛，係嘛？係啊。但係都係 OK 好好味。香港咧係野生，所以甜啲啊，但係價錢平一半喎，你將就一下啦。你去到我哋嗰啲味覺咧，真係係咯，分別。但係都係好好味嘅。你點諗到一個早餐可以食到咁多嘢咧？叉燒包咧都係有驚喜嘅，都係要叫一叫啊！我哋食呢啲包咧好流啊，你哋呢度都冇係嘛？好嘅。如果你係碳水控又係伊麵控嘅話咧，呢個大蝦伊麵咧，的確個芝士味好濃烈。一早起身食碳水啊又，哇！就係傳統嘅廣州式伊麵，佢唔係香港嗰隻咧，有少少鹼水啊，韌韌地嘅，呢隻咧就腍啲，就好掛汁嘅。如果你中意食半肥瘦嘅燒肉咧，呢度又係開正你嗰飯啦，呢個皮好鬼脆嘅。每樣食一嚿咧，好食好食。燒肉咧你。咁半肥瘦先好食嘅，個口腔同埋金香。係啊，呢個鮑魚咧，本來咧就係六福嘅成名作嚟啊，但係今次嚟到食嘅話咧，佢嘅皮咧冇香港個咁好，呢個咧係唯一一個失敗之作。冇得講嘢咁講咧，呢個鮑魚咧係香港好食啲嘅。唔同㗎，啲鮑魚咧，公港嗰個咧，鮑魚係好啲。但係鮑魚咧就真係香港交嘅啲嘢，我覺得味嘅。牛肉球呢個水準係好高啦，特別個喼汁啊，個喼汁啊都係用緊冠益㗎。呢個牛肉咧最特別就係個喼汁，我哋喺度試咗足1個月，大陸個喼汁我哋覺得唔啱味，我哋每個禮拜我哋自己親手稱上嚟嘅喼汁。我唔係讚香港，香港嘅味料真係做得特別好。係啲嘅，香港條味咧係最好嘅，無論係豉油啊、喼汁啦，都唔一樣味。蝦醬。係啊，可以啦。呢個咧就係緊熟嘅竹筍元貝啊！誒，佢同香港個樣有少少唔同喎，佢戒埋花嘅。香港嗰個咧就緊唔熟。呢個試下先。又是先嘗一口。同香港直頭就係兩樣嘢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香港係真係竹筍嚟嘅。呢個咧就好似一個汁燴嗰個程度咁樣。香港嘅味咧就鮮啲嘅㗎，係再食鮮啲，因為真係蛋家菜咁樣。啲係似粵菜，嗰啲係似大家菜。呢個就似利遠貨。食完點心咧，就去咗隔離嗰個六福茶寮度飲茶，望住小姐姐沖茶咧，的確好治癒啊！佢同我講咧，點解有人會幾十蚊飲杯咖啡，唔願意幾十蚊飲杯茶咧？呢度嘅茶咧，全部都係精品嚟嘅，都係幾十蚊一杯。望住佢咁沖茶咧，我覺得幾十蚊咧，睇佢沖茶都覺得好抵啊！那麼漂亮的女孩子，米其林一星呢，連個女孩子都漂亮過人。飲完茶咧，呢位家居兄咧，佢話搭附近一間好好食嘅糖水鋪，點知咧真係好好食。呢個糖水鋪咧，真係可以第日咧單獨同佢出一條片啊，真係好好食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